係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呢個全新嘅頻道理想屋風水通，我係主持人祖康。大家有冇試過搬屋後越住越旺，或者越住越唔順呢？嗱，我身邊呢位就係風水大師奕龍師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奕龍師傅啊。今日係我哋嘅頻道首播，亦記得睇到最後啊！奕龍師傅會送出佢親自開光嘅風水物俾大家。我哋呢個頻道唔單止同大家睇靚樓，仲會有專業嘅風水大師帶大家睇風水旺宅。只要識得用風水揾樓，一定會旺你全家，甚至改變你一生。嗱，我身邊呢位就係香港著名嘅風水大師奕龍師傅，佢有30幾年嘅玄學研究經驗，精通風水、命理、姓名學。我哋呢個頻道嘅名啊，都係奕龍師傅改嘅。嗱，奕龍師傅，我知道好多人都認識你㗎啦，鏡頭前邊你都好多 fans 嘅。係嘅，係嘅。不過我哋頻道初次見面，循例都介紹下自己啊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咁我係開運王奕龍師傅啦。咁我係香港獲得呢個玄學方面嘅非物質文化遺產嘅傳承人嚟嘅。係啊，咁啊應該暫時香港可能得我一個嘅啫喎。啊，厲害！冇錯冇錯。咁我就從事玄學研究幾十年㗎啦。咁啊喺風水上邊啦、八字啦、改運上邊咧都有一定嘅心得嘅。係啦，咁樣啦。所以我哋就專程請奕龍師傅喺我哋呢啲頻道講解風水，最緊要講解風水旺宅。啊，師傅，你覺得買樓咩最重要呢？買樓嗱，我就問翻你啦，你認為買樓咩最重要啊？我梗係覺得價錢最重要啦。價錢係啊，啲客買樓一定要坐到最深，一定要去到佢心目中嘅價錢，佢先會出手。係，你點認為呢？價錢都係其中一個因素嚟嘅。不過其實買樓最緊要就唔係淨係睇價錢嘅，就係風水係最重要。因為我見得太多啦。一個本來好有運嘅人咧，搬咗屋之後住咗一間唔好嘅風水屋，即刻就一路每況愈下，有好多係咁樣。有啲咧明明平平無奇嘅，佢一搬咗屋之後咧，跟住就發到嘭嘭聲嘅喎。所以嘅風水屋係最重要，價錢咧就係第二個位置啫。係啊，就千祈唔好將佢調轉咗喎。係啦，咁啊我自己咧就見得太多呢啲嘅例子，亦都幫咗好多客人咧，同佢哋去揾屋啦，跟住幫佢哋提升佢哋嘅運程啦，咁樣啦。咁樣係啦，師傅。係。而家好多客人都需要將自己層樓，因為佢哋都需要換樓嘛，要將層樓賣出，先至可以買另一層樓嘅。係。有冇方法啊，師傅？我自己又有自己嘅風水方法去做嘅。我亦都最近試過幫個客喺灣仔嗰邊咧，係之前大半年賣唔出，咁啊我幫佢處理咗風水之後咧，佢就係即時就賣出咗啦，基本上係。哇！咁厲害！咁而且個價錢仲係比之前嗰個價錢多咗20萬，即係賣高咗20萬。哇！咁樣啊？係啊，即係呢個係風水嘅力量。嗱，你話但係咪個個一定係得咧咁？咁嗱呢個咧都係因人而異嘅。不過就起碼有機會，即係我可以有能力幫你提升到更多，吸引更多嘅買家，同埋更容易成交咁樣啦。哇！師傅厲害。係。我哋都要同你請教多啲風水知識。好啊好啊，有機會大家研究下。好。係師傅。今日係我哋呢個頻道首播，你好似都有啲風水物啊，親自開光嘅禮品咧送俾大家喎。哦，咁啊，祖康你講到我就可以，不如送啲玉嘅平安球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我哋可以送幾個玉嘅平安球出嚟啊？送幾多個先好啊？送5個啊。5個，好好好。咁啊，睇下如果觀眾譬如話有留言嘅想要嘅話咧，就喺下邊可以留言，咁應該你就會係
抽佢哋出嚟係嘛？係啊，好。呢個風水物有咩對大家有乜嘢增運方法嘅？嗱，平安扣咧其實係可以保護你嘅，因為玉咧係辟邪噶嘛，大家都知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可以保護到你啦。第二，玉係可以令神安睡嘅，即係個心情會平復啲。咁另外嚟講咧，玉器嚟講咧都係一種吉祥物嚟嘅，可以增加你個磁場。咁個磁場上升咗咧，嗰個運氣自然亦都有機會好咗嘅。咁樣啊？係。哇！咁樣大家真係要盡快係嚟我哋呢個頻道登記啊！好有用啊！呢個風水物，多謝你，楊龍師傅。好嘅，好嘅，好。今日同我哋首播出現，仲送禮物俾各位觀眾。好啊，好啊，唔使客氣。嗱，我哋呢個頻道唔單止同大家揾睇靚樓，最主要仲係有風水大師同我哋揾風水王宅。我哋會同大家揾合心水又好風水嘅理想屋。大家一定要訂閱我哋啲頻道啊，將會改變你一生。多謝大家。好。